好，咁咧，我哋就想講下咧，關於紫微斗數嘅淵源同歷史。咁啊，我本身咧就先係跟從咧呢個即係陸賓少嗰流嘅即係睇啲博益嘅紫微斗數書啦。咁跟住咧就慢慢去學習咧呢個斗數啦。咁後尾咧，再有機會咧，就喺97年嘅時候咧，就遇到咧就中州派嘅一啲即係所謂佛傳弟子啦。咁啊，某位姓陳嘅師傅。咁啊，我哋當時咧就喺多倫多咧Yonge 街咧黃庭之嘅嗰個齋鋪嗰度啦，我哋就去上堂學呢個紫微斗數嘅吓。咁當時咧就係叫啱啱好入門啦，亦都有機會就即係可以睇到關於咧南派嘅一個比較有系統啲嘅傳承啦。嗱，誒，其實咧喺70、80年代嘅時候啦，香港咧就係黃庭之咧所謂收咗咧佢嘅40弟子咧，就即係40個入門弟子啊。咁跟住咧先至會正正式式咧就係有系統性咁去發揚光大紫微斗數。咁而之前咧台灣省嗰邊咧嘅有關斗數嗰個發展咧，就絕對比我哋香港咧係即係蓬勃啦，同埋源遠流長啦。咁因為我本身其實咧就初初咧就係睇博益咧陸賓少嗰三本上中下嘅書仔啦。咁之後咧跟住咧就開始有機會睇到庭老嗰本談星啦。咁後尾咧亦都喺談星之後咧就睇到庭老嘅即係所謂中州派嘅四書啦。咁嗰四本書其實都係即係博益出版社嘅系列。咁而其中咧有一本咧就係中州派咧嘅嗰個批寫命盤咧嗰個入門嘅一本書。咁呢本書咧一般喺街邊咧你係揾唔到嘅。咁我又好偶然咁就喺即係喺翻即係中州派嘅嗰啲嘅傳人之間咧，就即係我唔記得我喺邊間書局揾得到嗰本書仔啦。咁所以咧我基本上咧入門嘅時候咧就以陸賓少嘅南派啦。咁陸賓少嗰幾套書咧，後尾咧就變咗有人寫咗本叫紫微斗數十日通啦。咁根據黃庭之嘅講法咧，就係陸賓少同佢咧就算係有呢個同門之義。咁咧就有呢個可能係師叔侄咁嘅關係啦。因為咧陸賓少嘅師傅咧就傳說就話係喺民初嘅時候咧，就因為係即係講到咧就話欽天監出嚟。咁做過欽天監嘅
嘅呢個官員啦，所以咧就誒就俾陸家咧就供奉咗喺屋企裏面，就專門教咧陸家嘅子弟咁啊有關紫微斗數嘅嘢。咁啊後尾咧就根據黃庭之嘅講法咧，就係黃庭之個中州派嗰個師傅咧，就係又係類似咁嘅背景。咁咧就喺民初即係呢個侵華戰爭後邊啦，後期咧就喺流離浪蕩啦，甚至乎打完呢個國共內戰之後咧，阿黃庭之嘅師傅咧就去咗台灣，咁略有名氣啦。咁就話說就因為黃庭之當年咧就係喺呢個叫做明報咧就幫手寫下稿啊，係啲文化人嚟噶嘛。咁咧，但係咧就因為呢一個即係黃庭之亦都唔知係咪有炒賣呢個黃金啊，定係即係股票嗰類咁嘅東西咧賺到錢，咁所以咧佢咧就後尾咧即係上咗岸嘅時候咧，就好偶然咁去台灣做生意咧，就碰到佢師傅。咁當時咧呢位老師傅咧就即係喺相識咗之後咧，就當然啦，咁梗係八八卦卦咁即係將自己啲生辰八字交咗俾阿師傅批算啊，或者叫阿師傅贈兩句啦。咁點知咧師傅睇完之後咧，就即係喜極而泣咧，就話我而家都七八十歲即係都年老啦。咁即係我就見到你咧，因為你阿黃庭之咧就係廣州啲旗下人，即係廣州嘅漢軍旗人啊，正式嚟講應該係。咁黃庭之本身佢個正式嘅姓氏咧係姓譚啊嘛。咁咧佢家學咧淵源嘅，所以黃庭之咧對嗰啲國學啊，嗰啲咩印章啊、琴棋書畫啊嗰啲嘢咧都非常有認識。咁咧就去到呢個學呢個斗數嘅時候咧，就係好偶然啦，咁喺台灣撞到呢個老人啦。咁老人咧就根據黃庭之講法，就聲淚俱下咧，就話我已經老曳曳啦，即係我希望可以收你做徒弟。咁唔知係黃庭之話要拜師啊，定係阿師傅話要收徒弟啦。咁總之咧就後尾咧就喺一年即係裏面咧，就每個月啦，黃庭之咧就有2個禮拜咧就飛咗去台灣咧，就去學斗數同埋咧所謂中州派嘅嗰個風水啦。咁中州派嘅風水咧，呢個就另外一個古仔啦。咁咧黃庭之嘅嗰個中州派咧，傳說就話咧根據黃庭之講法咧，就係阿師傅傳咗佢咧有一個叫紫微星訣600韻。咁喺個600個口訣裏面咧，就演化咗變咗今日啦
你能夠揾得到嘅紫微斗數初級講義同埋高級講義上下。咁呢個咧就係我所知嘅淵源啦。咁而咧我即係對我唔係直屬中州派嘅係啦，因為我都係即係中州派嗰位學佛弟子啊陳師傅咧陳先生咧嘅學生嚟嘅啫。咁後尾咧我哋就即係偶爾咧就得到有啲香港名人嘅嗰啲命盤啦，咁即係透過咁樣我哋學習得到呢個中州派嘅一啲即係皮毛嘅紫微斗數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喺南派嘅認識嘅傳承啦。嗱，其實所謂南派咧，就係飛嗰個紫微斗數個飛星咧，只係生年四化一組嘅飛星嘅啫。但係北派嘅斗數咧，佢除咗生年四化，咁亦都咧係每個宮位咧會有四化，咁亦都有咧所謂自化同埋其他啲口訣嘅。所以咧南派咧就係純粹講星情，講宮門論，而北派咧就除咗星情同埋咧宮四化，同埋四化咗之後咧，啲飛星咧又飛到入去其他宮位裏面咧，又產生另外一啲嘅黑影，所以變咗嚟講咧，北派咧係遠遠比南派咧複雜同埋難學嘅。咁同埋咧南北派咧好多時候咧主要咧就係嗰個四化嘅十干四化嘅四化星咧，裏面有幾個即係兩個至三個嘅天干咧，即係嗰個四化咧係唔同咗嘅。咁主要我嘅理解咧就係可能係咧，因為有幾個老師傅咧，佢哋係啲即係啲即係我哋廣州人就叫撈頭啊，即係佢哋係講普通話噶嘛。咁由於普通話同粵語咧嗰個即係當佢哋講北方嘅方言嘅時候咧，可能有啲唔同嘅弟子咧，聽到個四化星嘅時候咧，譬如庚陽冇虎同，咁咧佢就唔知邊個咧就聽咗叫庚陽冇陰同，咁於是乎咧就驟然間咧就多咗一啲新嘅派別咧，有新嘅四化啦。咁呢個咧就係紫微斗數啦。簡單嚟講啦，南北派嗰個嘅起源。